尋晚發咗呢個通告咧，咁啊時間比較緊迫嚇。咁啊，通過咗1日嘅時間咧，籌備咧，阿晶已經購買咗5萬桶嘅鼎湖山泉水咧，已經係裝車準備出發我哋嘅懷集啦。咁當然啦，仲有額外嘅1萬桶康師傅嘅方便麵咧，會喺南海嗰邊整備裝車出發嘅。本土知名企業鼎湖山泉贊助咗12000瓶去支持懷集呢個抗洪救災工作嘅。喺度，感謝你各位懷集嘅兄弟姊妹們，等我一齊抗洪救災，加油！經過咗個半鐘咧，我哋終於到達咗懷集。可以見到咧，就有好多啲淤泥嘅。雖然咧嗰啲水係退咗嘅，兩邊都係黑麻麻、漆黑嘅一片。唔該，好。6月8號嘅保質期有6個月嘅嚇。預計幾耐會恢復到電啊？佢就話3日，3日到。咁你哋一次。辛苦係應該嘅，應該多謝你哋真係辛苦喺前線。我代表公安局多謝你哋咁對我哋公安工作嘅支持啊！我哋啲應份。最直接可以派到村民有需要人嘅手上。我知我哋要通過台長，你領個表過嚟，領呢度翻去。呢個呢就係貨拉拉嘅司機嚟嘅，今日已經額外咁等咗我哋2個鐘，然後又幫手搬埋貨，從無怨言。楊師傅啊，唔介意快你上網啊？啊，多謝。多謝晒。全部喺度放啊！前線咧係比較緊張嘅，為咗唔阻塞佢哋咧，影響佢哋救災嘅工作咧，咁啊我哋啲車咧10幾米嘅拖頭咧入唔到去，只能統一一個點咧集中，然後卸晒貨之後，通過呢種咁嘅扭眉仔咧，逐個點去派送，真真正正將你啲物資咧派送到有需要被幫助嘅災民身上嘅。溝住水。係啊，去水未退得齊啊，退得好慢啊。今日有冇社會各界人士過嚟捐助物資啊？暫時你哋係第2批，除咗政府啊。哦。就可以啦，及時雨呢度。我都夠晒癮啦。我2日係咪先？冇水冇電食咩啊？咁係喎。你有時搬物資又唔夠快，你炒上2樓，你食咩嘢？食空氣啊？呢條村幾多人啊？3000幾人。3000幾人。受災人群有幾多？受災全部啦，全覆蓋啦，冇一幸免。叫做百年好，多謝你哋啊！叫做百年一遇啦，我哋都遇上咗啦。係1955年時得一次係咁犀利㗎，當時係黎天篤全部倒咗。緊要風雨過後便是彩虹。係啦，好運會翻嚟。好，辛苦啦，辛苦啦。咁我哋去下一個資訊先。一陣間咧就仲有啲嗱，啱啱咧收到有一個粉絲嘅求助嚇。咁我諗住我哋方面有任何村咧，我哋俾可以用俾個比較係錄上去1點公里。OK，啲水已經係排開晒啦。而家呢度咧就係第6個點車頭村。呢一個村咧受災都比較嚴重嘅，浸到高到2樓啊！而家已經係1點鐘啦。一陣間咧，我哋仲留咗一車物資咧，就去廣寧。廣寧嗰邊咧都有個村咧受災都比較嚴重啊，估計今晚都係一個不眠夜啊！今日直播嗰時咧，有好多粉絲反映到中州蓮物村受災比較嚴重嘅。阿晶咧決定咧聽日咧整多車過去嗰邊啊！師傅，個廣寧喎，撐唔撐？好啦，加班費俾你。撐啊！經過咗差唔多35分鐘嘅車程度啦，我哋就嚟到咗廣寧咁。呢個小道咧有200幾名嘅村民咧就已經係撤離咗㗎啦，訂物資車咧已經陸陸續續咁卸緊物資啦。村民都喺邊度住2樓、3樓，而家啲人去咗嗰啲親戚嗰度住。2樓、3樓住。而家已經3點幾啦，咁我哋就唔打攪佢哋啦嚇。有咩需要嘅，因為有時再聯繫明哥。好，一陣感謝嚇，可以多謝係。多謝。好，一路順風啊！嗰啲又得。